我睇到第一個反應係哇好危險，可以留住老公啦，夾實佢啦，令到伴侶爽翻天嘅感覺啦。見到佢係好吸引啦，女仔一路喺度摁好好睇啦，佢都 feel 到自己可能個肌肉收緊嘅力冇咁好啦。透過電流啦，令到佢有收緊放鬆嘅治療啦。喺性教練嘅層面，刺激性慾嘅一種呼吸法，重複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喚醒緊大腦嘅細胞，係醒咯，即係性慾嘅醒。冇錯，係啦。Welcome back to Playtime， 我係 Playtime Talk 嘅 Irene， 今日好開心啦，繼續有 Yama 運動治療師陪伴我哋第二集啦。咁上一集我哋講咗好多係產前產後嘅護理啦，我哋點樣可以喺專業嘅層面啦、精神上、心理上嘅支持啦，去幫助一啲產前產後嘅媽媽做修復嘅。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深入少少係有關 Dark Kegel 呢樣嘢，咁中文咧我哋叫做黑暗嘅海格爾運動啦。咁點解會想提出呢樣嘢呢？係因為海格爾運動，我諗好多做運動嘅人啦，或者係對於呢方面有聽過些少嘅，都會知道海格爾呢係針對盆底肌嘅訓練啦。咁點解要做呢樣嘢？除咗我哋一陣會講健康上面嘅一啲得益啦，喺性方面呢都好有得益嘅。咁我哋首先解釋一下海格爾係乜嘢，盆底肌又係乜嘢？盆底肌咧，其實佢係處於我哋個骨盆嘅底部嘅，咁佢嗰個就好似一張吊床咁樣啦，係托住咗我哋個子宮啦、膀胱啦同埋直腸嘅。咁其實佢個功能作用咧，主要係可能控制嗰嘅大小二便啦、性能力啦，主要係泌尿嘅問題啦。咁如果可能有啲人會有尿禁嘅問題，係啦，即係漏尿問題，係啦，呢啲都係盆底肌嘅問題多咯。咁頭先講嘅海格爾嗰個運動咧，就係主要係攞嚟訓練翻我哋個盆底肌嘅運動嚟嘅。咁放翻可能聽緊嘅觀眾啦，我哋 feel 下自己個盆底肌喺邊度嘅時候，我哋可以建議一個少少嘅練習。咁我哋可以小便嘅時候試下，去到中途嘅時候忍一下，睇下忍唔忍到，跟住就再放翻。如果嗰下忍到咧，其實嗰個盆底肌基本上都 OK 嘅，係啦。冇錯，就係停尿嗰下咯。係最容易就係你去緊廁所嘅時候，突然之間要停一停。你停到嗰一下就係 feel 到你盆底肌用緊力。喺 YouTube 上面睇觀眾啦，可以跟我哋嘗試一個 feel 下自己盆底肌少少嘅體驗。邀請大家去坐一坐喺自己嘅下體呢個位，坐喺度 feel 下。因為有好多人有個誤解嘅，係夾 pat pat，佢會以為係盆底肌收緊，但係其實你 feel 緊咧，盆底肌收緊嘅時候，我而家做緊啦，大家可以做嘅，係啦，收緊嗰一下係同你收緊 pat pat 係唔一樣嘅，佢向上提啊。咁或者可以話佢收 pat pat 同埋收盆底肌都可以試下，令到佢自己可以 feel 到個分別。冇錯，係。佢收盆底肌嘅時候，佢係會有向上摸到縮起，係啦，摸到佢向上縮起。但係你收 pat pat 咧，因為你坐緊而家陰道呢個位置，你會 feel 唔到佢收緊嘅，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坐住呢個位置，然後收緊盆底肌，你會 feel 到佢係向上提升。第一試咗呢個位先，然後咧你可以 hold 住 hold 幾秒，跟住再放鬆。如果我哋教咧，可能我哋會教啲 patient 就係要感覺上好似張吊床咁，我哋入邊嘅內臟同埋個膀胱要浮起嘅感覺，即係我哋要想像佢係吊床，我哋夾實就向上升上去啦。咁其實咧，你個腹咧都可能會有少少感覺嘅，咁但係主要咧最好就分離翻咯，即係腹同埋盆底肌係兩樣嘢嚟嘅。咁所以我哋淨係要想像嗱，女性咧就要感覺到個陰道向上提嘅感覺咯。我哋教，如果我哋教啲 patient， 即係嗰啲媽媽啊、產後有問題嗰啲，我哋就會咁樣教佢。呢個好好，因為我哋一般會教佢加埋呼吸法。係啦，咁盆底肌有過緊，亦都有鬆弛噶嘛。咁如果我哋可能過緊嘅話，我哋通常會叫佢用呼吸法放鬆多啲，即係例如可能去廁所嘅時候，我吸氣，呼氣嗰下就要放鬆晒，令到去小便嘅時候唔會有逐啲出嚟嘅感覺。係啊，因為都有呢個情況出現過嘅。係啦，咁就令到佢慢慢放出嚟。咁但係如果盆底肌過度鬆弛嘅話，即係過鬆啦，咁你就會感覺唔到。可能頭先個 test 唔到啊，或者真係有啲年紀比較大少少人會有感覺到子宮垂落嘅情況嘅，甚至陰道口你都會摸到個子宮。
咁呢啲咧就有啲太嚴重咧就要做手術噶啦。但係當佢未到好嚴重嘅時候咧，我哋做翻呢個運動都有機會去修復翻。係就係感覺上佢係張吊床向上提嘅感覺。係啦，就可能頭先 Irene 講要擺隻手指落去 feel 下。係，所以係譬如佢遇到呢一啲問題啦，佢都 feel 到自己可能個肌肉收緊嘅力冇咁好啦。係，佢係可以揾運動治療師幫手，定係我哋咧就會有手法治療，亦都有儀器幫助嘅。因為而家普遍上好多都係有啲插入式陰道嘅儀器啦，透過電流啦，去令到佢有收緊放鬆嘅治療啦。亦都有啲可能我哋會用手法啦，例如可能我哋真係會用隻手指插入陰道，教佢點樣夾緊。我哋要 feel 到隻手點樣夾緊嘅，或者係太緊嘅問題，我哋又會用手指插入去放鬆嘅情況都會出現咯。呢兩方面嘅治療大方向咯。係，所以大家做完測試之後就可以去諗一諗，係咪有需要去係時候揾治療師去幫手。歡迎。我急不及待要俾你睇呢條片，你有冇睇過？呢個係講緊黑暗海格爾。最近咧，IG 係咁彈出嚟嘅，的確係 IG 咁真係彈出嚟，可能自己睇完嗰啲。係啊，係好多咯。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啦？我係 IG 成日都彈出嚟嘅。最近係好多彈出嚟。係啊，嗱，見到佢係好吸引啦，即係佢係女仔，因為個銀好好睇啦。跟住佢就係講，因為佢做咗呢個 Dark Kegel，即係黑暗海格爾嘅訓練之後咧，佢話可以留住老公啦，夾實佢啦，令到伴侶爽翻天嘅感覺啦。咁我都想問下專業嘅層面，其實有冇一啲嘅根據，或者係咪真係有用？嗱，有海格爾嘅運動嘅，但係你話 dark 呢一個嘢咧，我自己未試過啦。咁但係喺運動層面，即係我睇呢個動作啦。如果喺呢個活動嘅範圍內咧，如果你個腹部唔夠柔軟啦，你條腰唔夠柔軟啦，同埋個 pat pat 肌肉冇收緊嘅時候，就好容易有受傷嘅機會咯。但係我就真係唔知佢對性方面係咪真係有幫助。係，因為呢個我睇到啦，我即時咧就每次睇到一條我就會 cap 低一條，因為我好想同翻其他性治療師同性教練去討論呢個問題，因為我覺得我睇到第一個反應係哇，好危險。好危險，因為如果佢呢啲班咧係真係課，成日咁樣講唔知會唔會得罪人？Disclaimer 呢個係我純粹個人嘅意見，係啦。因為我見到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佢係首先係網上自己報名嘅，OK，咁佢係跟住啲片去自己練，即係唔係 instructor 嚟嘅，OK，冇噶。咁我跟住條片去練，如果我冇呢方面嘅知識，或者我本身都係好似你咁講啦，肌肉上係唔夠嘅時候，第一整親自己，咁第二咧，你會整親伴侶，因為以佢嗰個 angle 嘅時候，其實男性嘅陽具亦都未至於可以咁樣咯。咁所以亦都會擔心大家如果盲目地去淨係跟條片去做，真係會有整親自己同整親人哋嘅風險。係嗰個 angle 真係唔可以去到呢個幅度，因為有啲真係喐得好勁。我見佢左右上下係咁打圈嘅，係好誇張。我見到都嚇親。但係你話在於盆底肌嘅角度，我又覺得佢未必可以做到呢樣嘢，因為其實都係一啲佢唔係淨係 movement 嘅嘢嘛，即係盆底肌佢唔係個 movement，而係佢要係真係喺內在有收緊嘅感覺。係如果你個柔軟，即係可能你個 hip flexor 嗰個位夠鬆，即係你個髖關節夠鬆，你可能都會做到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肌肉上入邊嘅肌肉冇去收緊，其實都唔會對盆底肌有幫助。冇錯，呢個亦都係我即係睇咗咁多次呢啲 Dark Kegel，佢譬如佢分1至30日咁樣，佢每日啲動作大概都係呢啲摁啊轉啊，咁我就好懷疑其實佢有幾多% 真係做到海格爾。咁我自己都有跟佢嗰啲去試嘅。Okay. 我會覺得係體態或者係你個感受，會覺得自己好性感。但係如果講針對海格爾嘅訓練、盆底肌嘅訓練，我會覺得我買一個嗰種 Kegel 波，係有重量嘅波啦，或者係我甚至好似頭先咁樣，我真係收緊放鬆，收緊放鬆，呢一個係更加直接去提升到我嘅肌肉咯。係 more than 呢樣嘢，佢有佢嘅作用嘅。
係好好睇啦。首先佢啲片好好睇，同埋我都覺得係另類嘅提升咯，係自信啦、性感啊呢一方面嘅提升。但係譬如最近好多人玩 Pilates 啊，係亦都好多人話玩完 Pilates 之後覺得自己性能力係提升咗，係咪都有呢方面嘅幫助？咁其實 Pilates 都係講求嘅控制啦，我哋個 core 嗰個 control 啦。咁喺某啲動作上咧，佢真係要用到 spine 嘅 movement 嘅，即係例如我哋嗰個脊椎嗰個活動度啦。咁當中咧就係類似海格爾嘅運動，就係我哋要將個 pat pat 趌起向上推嘅時候，呢一樣嘢亦都係會收緊埋盆底肌。咁所以某程度上我都覺得係會幫到手嘅，因為你個盆底肌都喺度訓練緊啊嘛。咁所以就會有嗰個多啲嘅感受到咯。係啦，咁好多動作都係練埋個 core 啦，之餘仲要練埋嗰個盆底肌嘅。咁所以呢樣嘢就相識相關咯，係會有幫助嘅。我都覺得 Pilates 係都幾大幫助，對於 feel 到自己肌肉嘅運用啦，同埋佢真係針對某一啲嘅 core 啦，我哋內在嘅肌肉咧係提升幾好。我知你都好似有玩瑜伽，我有嘅，因為我最近咧睇到有啲係 focus 呼吸法，佢會加入一啲呼吸喺瑜伽入邊咧，等你可以更加好感受到自己嘅身體。我覺得呢個對於譬如大家想可能增加性功能，都係一個好嘅方法。都係，因為咧，其實唔一定係瑜伽嘅，例如可能喺 Pilates 嗰度都係會有呼吸法嘅，只不過呼吸上可能唔同，就係喺腹式呼吸、胸式呼吸都會有唔同啦。同埋瑜伽，我覺得偏向都有少少內在啲嘅嘢。即係例如可能係一啲 mental 上啊，放鬆啊，好緊張嘅人啊，尤其是生完嘅媽媽好有障礙啊，呢啲都係同自己嘅對話多咯。因為有瑜伽上我哋大家做過嘅都會知有大休息啊，有一啲 yin yoga 啊 yin yang yoga， 咁呢啲都係心靈上都會幫到手嘅嘢咯。係啊，我今日做咗個媽媽就係生咗第二個，年紀有啲大嘅，可能40幾歲啦。佢喺中國大陸嗰度坐月啦，其實嗰個坐月期間咧已經幫佢修復咗好多腹直肌，佢翻嚟都冇乜點分離嘅，但係都用唔到力，用唔到力啦。跟住佢可能都會有少少障礙係盆底肌咁樣啦，係啦，即係漏尿啊嘅情況出現啦。咁我同佢做 Pilates 先嘅，但係其實真係完全冇力，即係佢連推起個 pat pat 嗰下，我哋常人嚟講好簡單啫嘛，就咁推起個 pat pat，即係例如可能就咁攞隻腳硬起個 pat pat 就會起，佢係完全冇力做呢樣嘢咯。咁我呢個康復過程會比較耐少少。如果係完全冇力嘅狀態，佢做唔到 Pilates、瑜伽呢啲，你會點樣？就好似頭先 Irene 講，我哋真係要擺隻手指感受下多啲個盆底肌啊，去小便嘅時候忍住嗰下，由呢一啲基本上嘅嘢開始咯，係去練習咯。因為例如可能我會擺隻手喺佢嗰個骨盆位置，叫佢吸氣呼氣嘅時候向上提升，即係佢要夾實嗰種感覺，我就向下扯，即係個肚皮嘅呢個啦，跟住向下扯，跟住佢就要向上升，我要俾佢 feel 到個阻力先咯，即係呢樣嘢一定要感受到先。跟住慢慢先練翻啲力，大家屋企都可以試下，叫老公幫你，係啊，幫手試下呢個阻力訓練。因為頭先講到呼吸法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喺性教練嘅層面啦，我哋會用一個叫 erotic breathing， 係刺激性慾嘅一種呼吸法。冇聽過，係應該相信好多人都冇聽過。因為我哋瑜伽啦、Pilates啦，佢有佢嘅呼吸法嘅，係我哋會用鼻去吸。口去呼，大多數呢個係放鬆嘅時候會，我哋係用鼻吸口呼。你慢慢做幾次之後咧，個心跳會開始平穩翻，係去放鬆自己嘅人。但係喺刺激性慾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口吸口呼，而且吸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做成一個好似圓形嘅嘴啦，跟住咧係吸入嘅時候咧，係啦，會有呢個聲音。要喺牙齒中間吸入去，然後咧我哋呼出嚟咧係嘆氣咁樣呼晒出嚟噶嘛。重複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喚醒緊大腦嘅細胞係醒咯。OK， 咁就即係性慾嘅醒。冇錯，係啦，係有科學根據嘅，係啦，係啦。不停咁重複呢個動作，咁我哋試過咧，係佢會帶動到我哋去到一個好似飲醉酒嘅狀態。其實佢刺激緊你，喚醒緊你嘅細胞，去到一個狀態，你係有少少好似飄飄下嘅感覺。
咁去到嗰個狀態嘅時候，你再同自己嘅性器官去做一個對話，亦都係唔同嘅感受。咁呢個會係我哋 coaching 治療入邊會做嘅一啲練習咯。所以係呼吸法都分好多種，可以放鬆同身體嘅連結，亦都可以喚醒你嘅性慾。係啊，好得意呢個，大家又可以翻去練下，翻去練下先。係啊，我哋今日睇咗個 Dark Kegel 啦。咁雖然我哋未必好100% 認同佢嘅做法，係啦，但係都有一啲嘅，譬如同 Pilates 啊、跳舞啊，對於女仔嘅一啲體態上面，佢都有佢嘅幫助嘅。頭先個運動，我覺得都係，因為喺柔軟度對於我哋個身體嚟講都好緊要。咁例如可能柔軟度足夠嘅時候，咁我哋個體態上就自然會比較修長啲啦。例如好簡單 hamstring 如果太緊，佢會 shorten 咗，即係短咗啦。咁如果佢個柔軟度夠嘅時候，可能就會長翻少少。咁就例如可能我哋個 hip 都係會咁樣，即係做呢個運動嘅時候，活動度夠嘅時候，形狀都會比較好睇啲啦。係啦，簡單啲嘅動作係咪例如佢喐個髖關節？係啦，髖關節其實頭先嗰段片佢個髖關節都係好自然地係咁喐咯，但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好自然。例如可能有啲人係骨盤前傾嘅，骨盤後傾嘅，呢一啲都係骨盤嘅問題啦。如果佢真係前傾咗，佢未必後傾到；後傾咗嘅未必前傾到，可能旋轉咗，咁呢一啲都會係問題嚟。咁如果係做呢個運動嘅時候，有機會就受傷咯。係啦，所以呢啲情況都係即係你自己量力而為啦。感覺到做唔到嘅時候，一定要揾專業嘅人士去幫。係啦，首先你就要判斷自己骨盤有冇問題先，係骨盤有冇問題先，係啦，從而就先至去嘗試一樣嘢。如果喺屋企我坐喺度，我可以點樣判斷我自己骨盤有冇問題？我坐喺度就難啲嘅，咁我哋最主要就企喺度貼埋埲牆度。係啦，咁我哋個膊頭啦、骨盤啦，然之後腳踭都貼住埲牆。咁我哋咧要攝隻手落去呢個下腰嘅位置。如果我哋穿晒過去咧，就有啲骨盤前傾。最好咧就係個手掌啱啱貼到個呢一度就掂到就啱啱好啦。如果我攝都攝唔入，就骨盤後傾。最簡單即係咁樣嘅方法。咁當然有好多嘅測試嘅其他位啦，但係最簡單可以自己睇到呢樣嘢先啦。係啦，骨盤前傾後傾，尤其是女性好常見骨盤前傾，尤其是都係一啲生完嘅 B B 啦，生完 B B 嘅媽媽啦，骨盤前傾特別嚴重，因為個肚喺我哋個，OK，係啦，因為我哋想象下我哋個肚喺我哋前面嘅時候越嚟越大啦，我哋腰嘅承托越嚟越高嘅時候咧，一定會有骨盤前傾嘅情況下去承托翻個 B B 嘅重量。大家都可以喺屋企嘗試一下，企喺埲牆嗰度 feel 下，係咪貼緊？貼緊埲牆即係貼緊埲牆，貼緊埲牆啦。隻手穿到落去，即係另一隻手穿入去啦。啱啱好穿唔過，亦都攝到落中間就係正常。係啦。攝唔到入去就後傾。穿晒過去就前傾。穿晒，有啲人係成個窿穿晒過去嘅。可以見到手指喺另一邊出嚟嘅。我見好多女仔，譬如做 gym，佢會練大 pat pat 嘅時候，佢經常係拗向後嘅狀況。係啊，呢個係令到自己個 pat pat 大啲、好睇啲啫。但係其實都係前傾，係啦，特登拗後嗰啲一定係前傾嘅。所以呢個穿晒過去就係前傾啊。係啦。咁呢啲情況都係揾翻專業人士去處理一下呢個問題。同埋有時好多產後嘅媽媽，產前啦，應該話產前嘅媽媽咧，佢已經有骨盤前傾嘅情況啦。然之後同埋我哋懷孕期間，無論係開刀啦，同埋順產，我哋個骨盤一定係有一定嘅受損啦，係即係盆底肌啦，亦都係因為個骨盤硬大，個盆底肌亦都會撕裂咗啦。咁呢啲情況咧都要去修復翻。咁喺我哋嘅層面上咧，一嚟我哋會做個骨盤嘅修復啦，骨盤修復就一定要測試翻佢嗰個係前傾後傾啊，左右旋轉，同埋係咪尾龍骨嘅問題。因為我呢個 sacrum 嚟嘅，即係嗰個尾椎骨啦，尾椎骨亦都有機會係 rotate 咗嘅，即係可能上下旋轉咗，呢啲都要去睇翻啦。咁就比較複雜啲嘅，呢啲要 test 嘅就會比較複雜啲。咁亦都會有影響到埋你個盆底肌嘅情況出現咯，係啊。呢個又係媽媽好偉大嘅地方，老人家都常見嘅，不過係啦，
即係可能年紀大啲嘅。但係講盆底肌，除咗係即係女士們可以，都好建議大家去做嘅訓練，其實男士們都可以訓練翻，亦都好有佢嘅作用。其實係因為唔止女性會有性功能障礙啦，男性都會有嘅，即係例如可能不能夠勃起啊呢啲情況，因為佢海綿體同埋勃起嗰個肌肉都係靠我哋個盆底肌去處理咯。相信 Irene 都好清楚，都係會用嗰個引尿一下嗰個情況去 test 翻自己個盆底肌咪正常。大家又可以試下測試一下自己盆底肌是否正常地運作。但係我又唔知如果男性可以練嘅係，我哋見過係都係類似呼吸嗰啲嘅。佢有啲 app 咧，大家上網可以揾下。係啊，佢有個盆底肌訓練咧，佢係一個唞氣嘅，你跟住佢佢縮翻都係可以用頭先嗰個呼吸法。係啦，佢係縮翻嚟咧，你夾住，跟住佢放咧，你跟住佢放，跟住夾住。但係我想知夾住嗰下個男性個性器官會唔會都會喐動？會喐動，會有機會會係，但係都好正常生理反應。但係幫佢練習緊佢嘅肌肉訓練。Okay. 但係我聽好多男仔講咧，佢係寧願喺 gym room 揾健身教練，去幫佢做某啲嘅運動，針對呢個位，佢都唔想喺屋企自己去做呢樣嘢。有冇啲客係特別針對盆底肌嘅運動？係其實都有嘅，即係例如有啲媽媽佢係未必一定會關性事先啦，佢係真係有尿滲嘅問題，例如可能打黐已經忍唔到啦，可能無啦啦坐得起身都會有漏尿嘅情況啦。咁呢個情況咧，我哋首先練嘅咧會練佢個盆底肌，但係亦都會同佢可能有啲健身嘅動作，例如可能真係會練翻一啲關於骨盤嘅運動啦，可能我哋 pat pat 嘅動作啊，最常見就係臀推啦，令到嗰個 pat pat 嘅肌肉有多啲 support 住先，咁但係唔係直接 connect 住嗰個盆底肌嘅，但係起碼 support 到嗰個用到力嗰個情況先啦。因為佢盆底肌始終都係內在嘅嘢，咁但係外在嘅嘢咧都可以令佢 support 住係嗰個骨盤嘅穩定性先。係啦，所以運動方面係未必一定咁針對，淨係做盆底肌，佢有運動去 support 佢周邊嘅。係啦，係記得呢個係啊，盆底肌嘅訓練係除咗屋企可以自己做內在嘅一啲訓練，其實去做運動啦，都可以有一啲外在嘅去幫助到呢件事。即係大家會講可能盆底肌嗰個張力好啲嘅時候，你感受性呢方面係會更加好呢樣嘢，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去從呢方面去提升嗰個性愉悅度啦。咁同埋係講緊我哋，譬如有啲媽媽嘅 case，佢係真係生完小朋友之後，佢盆底肌係需要翻時間去修復同埋訓練翻啦。我自己個人經歷咧，我未有小朋友啦，但係咧我曾經係一個好肥嘅女仔，因為我好肥嘅時候，我再瘦翻，我就有一個尿滲嘅問題。我想問你有冇遇過係好肥減完肥或者係即係體重過高嘅時候，佢有呢個身體轉變，其實佢嘅肌肉會冇力咧？我遇過一啲，即係我有啲學生係本身肥，跟住變咗瘦，kind of 係個腹部比較弱啲，係啦，或者最近有一個男性嚟嘅，佢係本身有帕金遜病，跟住咧，咁佢要減低佢嘅體重，因為佢太肥啦，咁佢就減低咗，可能3個月減咗幾十磅啦，我唔記得咗佢幾多磅啦，咁但係減咗之後咧，其實佢隻腳係冇晒力咯，係冇晒力咯，條腰係勁痛。上半身咧嘅脂肪係未走嘅，未走晒啦，但係我相信佢都瘦過以前啦。咁我就曾經見過呢啲 case。咁我而家嘅做法就係幫佢首先處理咗腰痛嘅問題，即係可能腰椎嗰啲受壓啦，因為本身個體重好重。咁然之後而家減咗 weight 之後，suppose 條腰會放鬆咗嘅。咁但係因為可能身體唔適應啦，又係隻腳嘅力量唔夠上半身受得快，即係上半身唔夠下身受得快，咁就令到隻腳 support 得太多力。咁令到佢冇咗個力喺度咯，但我就唔係好知道性方面會唔會有影響咯。如果肌肉無力，一定會有一定嘅影響。即係內在嗰個盆底肌都會因為冇咗個重量。因為無論男女，其實盆底肌係我哋性呢方面都係肌肉嚟嘅，我知道。肌肉係啦，你會少咗樣嘢嘅時候，其實佢對於譬如高潮啊、愉悅感啊、感受度一定會有影響。譬如男仔點解要做盆底肌嘅訓練？佢係幫助你勃起嘅時候嗰個充血個情況。咁你充血更好嘅時候，你會個持久度啦，個感受度啦。咁點解我哋有陣時買玩具咧，放翻一啲
佢勃起障礙啊，或者佢持久度冇咁高嘅男仔咧，會介紹 cock ring 嘅，即係佢一個圈圈咁樣啦，套喺我哋嘅男性陽具嘅底部咁樣啦。其實佢係阻止佢嘅血太快走翻轉頭。OK，咁我哋訓練盆底肌嘅時候咧，其實就係等佢充血可以快啲，同埋佢可以充血耐啲。咁你只要呢個肌肉夠張力啦，佢個收放自如啦，其實就可以幫助佢嘅持久度。係啊，所以呢方面我哋都會建議，無論男女都應該做翻一啲嘅呢方面嘅訓練咯。係啊，即係大家嘅性方面都會有所提升。咁要做下。係啊，因為頭先帶出就係我自己個人感受就係，我未生個小朋友，點解我會有尿滲嘅咧？係咁就一定係盆底肌出現問題。咁盆底肌都係肌肉嘅一種。咁但係因為我未試過一啲 patient 同我講話係因為減重而入邊嗰個盆底肌嘅肌肉都冇埋。冇力，咁所以都值得知道嘅。係呢個係我自己都冇懷疑嘅錯，因為我係因為尿腎問題，我多數會見喺媽媽度或者老人家。係啊，我係之後咧，因為做美容院嘅時候，有接觸過一啲可能體重比較高嘅客人，然後佢亦都係減重嘅時候有呢個狀況，跟住我發覺原來唔係得我有噶，真係有啲可能跌得太快個體重。我當時係半年我 drop 咗20公斤咯。所以係可能太快嘅時候，好似你咁講，某啲肌肉未夠力去支撐，咁尤其是我盆底肌係完全冇力咁。咁呢啲位置我就會覺得其實原來唔係淨係生個小朋友嘅女性會有呢個問題，可能體重減得太快嘅時候，或者體重過重嘅時候，都會有肌肉冇力感。係呢個可以大家有研究一下。係。咁除咗我哋頭先有講到啦，訓練盆底肌一啲屋企嘅，大家可以試下測試下盆底肌嘅功能啦。我哋盆底肌有冇力啦？幾時需要揾治療師啦？一啲屋企可以做到嘅運動啦，同埋唔止係盆底肌嘅，我哋嘅髖關節啦，其他嘅部位咧都可以骨盆相連嘅嘢。係啦，都可以做翻一啲訓練嘅。咁而我哋對 Dark Kegel 就有所保留啦。係啦。係啊，大家可以翻去睇下 Dark Kegel， 即係暗嘅海格爾，其實係好睇嘅嗰個。係啊，但係如果安全性嚟講，容易受傷。係啊，係爭啲。同埋 IG 唔該唔好再俾我呢啲片，唔會我睇。係啊，我日日都睇緊呢啲片。我哋講完之後，一陣又會俾我睇，電話會偷聽。係啊，咁我哋今集完結之前啦，都想去講翻譬如你嘅專業嘅角度啦，我哋如果想性愛加分呢樣嘢，喺健身方面啦，或者係治療方面啦，有冇一個計劃一個 plan 係可以介紹俾客人嘅咧？譬如係講緊幾多成係應該做緊一啲嘅帶氧運動啦，幾多成係做緊某啲肌肉嘅訓練啦，會對性功能咧係加分嘅。在於我角度咧，我覺得帶氧運動係一個心肺功能上主要嘅嘢啦。喺性行為上，相信都係一啲加分嘅嘢。係啦，係咪？即係嗰個心跳率嗰個係會快啲噶嘛？如果你想有足夠嘅體能去做呢樣嘢，係需要有帶氧運動啦。但係佢可能擺3成、7成就放翻喺肌肉訓練上，因為個肌肉量上你骨盆嘅運用啦，都係好需要用到呢一個肌肉去 support 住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可能係7成放翻喺肌肉訓練上，例如可能真係我哋個 glutes 啊，我哋個 core 啊，我哋個 lower back 啊嘅所有肌肉量上咯。係啦，因為就算女性同男性達到高潮都需要用到力噶嘛。係啊，之前都問過 Irene 就係話，女性可唔可以喺唔需要用力嘅情況下都達到高潮？其實原來係唔可以嘅咁樣咯。好難。我諗世界上點都存在有啲人嘅，如果有嘅話 DM 我都好想知。係啊，完全唔需要用力，但係可以達到高潮。係咯，即係女性唔使用力，就咁瞓喺度就可以高潮。係咯，但係唔得嘅，咁就一定要有足夠嘅體態啊、力量啊，去做到呢樣嘢。係，OK， 即係7成係肌肉訓練，係3成係帶氧咯，係即係可能要練翻心肺嘅功能咯。係啦。
呢個必須嘅，即係我哋頭先都有傾，其實高潮你係運用咗身體好多部位嘅肌肉，咁呢個係的確需要正確嘅訓練啦，一啲肌肉嘅提升啦，咁心跳上面都係心肺功能、帶氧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會建議提升性功能啦。咁當然喺性教練嘅層面，我哋有唔同嘅技巧啦，去講一啲嘅呼吸法啦，我哋心理生理上面嘅一啲訓練啦，但係同時咧，我哋都好建議大家係做運動，係啦，呢個係運動方面咧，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咁今集就好多謝 Yama 去陪伴我哋啦。咁我哋今日都學咗好多嘅關於運動治療嘅知識啦，同埋我哋係點樣可以喺運動方面配合翻我哋性方面嘅提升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聽緊 podcast 嘅，大家可以去翻 YouTube 嗰度睇精彩嘅畫面啦。今集真係好值得睇翻畫面。我哋介紹咗好多係居家嘅小 tips 同埋運動啦。咁而睇緊 YouTube 嘅大家都可以去翻 Spotify 啦、KKBox 同埋 Apple Podcast 去聽翻內容嘅。我哋下集再見，Thank you。